其實我明你嗰種感覺嘅，即係一路踢住咧冇，即係我覺得咧要冇乜驗收嘅機會，即係冇乜驗收自己踢成點嘅機會咧，自然就冇得改善。係咪？即係咪想夾到幾個人啊？唔係一個人踢㗎嘛。係啊。即係你踢5定7定，你始終都係要比賽。要有翻3、4隻接嘅嗰個。會唔會5人足球對你嚟講起步易啲啊？砌人嚟講，但係5人足球真係難踢啲，真係難踢啲。我哋都係踢5人先嘅。咩料？咩料？嚟過啊！嚟過，俾佢哋嚟過，俾佢嚟過，踢翻俾佢哋啊！係。我哋係咯，我哋完季咧就會唞一陣，跟住就你當係5、6、7、8呢幾個月內啊，你預住先啦。唔係5、6、7、8踢晒㗎啦，踢晒㗎啦。Summer League 啊，係啊。咁跟住之後長遠嘅會唔會搞個 regular 嘅街 league就再傾？因為我覺得嗰個街 league應該會好流，應該搞唔成。即係我哋要儲啲人腳。如果5人就易儲啲咯，但係難踢啲咯。同埋5人咧，跟住嗰啲教練就會同你講：喂，唔係啊，唔係同一樣嘢嚟㗎咁樣。但係我哋其實都係冇錯，其實我覺得，同埋我覺得對你嚟講，傳停控射都係要練㗎啦，即係冇咩係啊。Rachel， 我覺得你踢 futsal 個表現係好過踢大場，你有冇覺得啊？因為個場細啲，有傳到波嘛。同埋，我覺得你個屬性係啊，屬性啱呢個細場，即係我踢完俾佢，我知道要跑。但係所有人場我做唔到。因為佢可以俾你選擇嘅方位太多，個場好大，跟住同埋，但係咧11人場咧，佢個衝撞性係強啲嘅。即係你感覺到咧，即係5人啲人係埋得快，但係其實個衝撞係冇咁激烈嘅。但係11人咧，佢係埋得好激烈嗰下，因為咧佢好想要個波，會同埋佢因為草地咧，大家都唔怕撞啊，撞都係跌落草啊嘛。咁佢會真係一嘢噬落嚟咯，甚至會有時你會見到有啲即係我哋或者有啲高水平啲，佢哋會飛啊嘛，即係飛鏟。咁所以其實嗰個危險性咧，我覺得11人咧係高啲嘅。同埋11人會有過頭波嘛。係冇錯，11人好多過頭波。你呢度過頭極都係對你嚟講都處理到啊。係啊。係啊。同埋呢度就算由底走到上頂都係因為你係啲體能比較充沛嘅球員咧，所以咧啲反而係佢哋有時即係我自己踢咧，可能有時都係5至10分鐘要換一組，但係你可能你喺5人足球嘅話，你可以等到2組，真係啊！所以你個優勢可能喺5人場會明顯啲，即係換言之，你可能係適合踢5人足球多啲。但係我又扭唔到波啊！佢哋扭到咩？5人足球咧，反而唔係扭波嘅，其實你踢真啲咧，你會發覺係好重視個走位傳送同即係防守就會好重視遮住嗱。譬如你呢啲 one on one 咧，佢懶啫，佢翻落去手嘅話，其實唔輸嘅。我哋有嗰個意識。嚇？我諗佢係我以前中學嘅師妹。哦，係咩？嗱，呢啲3打2咧就冇理由輸嘅。哇！ handball 手球，好痛啊！手球 penalty， 唔使人場啦，擺喺個點度射啦。走啦！別好啦，尋日阿希莉同我哋去踢比賽，佢出咗嚟場區踢，跟住咧過頭波嘅時候，砰一聲，一係攞隻手，真係係啊，屌咗出聲，我真係我都好少屌佢，真係屌咗出聲啊！黐線啊！因為同埋嗰個係真草嚟。好撚差啊，真草！咁咪嬲多陣咯。你知唔知尋晚抽獎？我見你哋個個。你知唔知 Gladys 抽到500蚊現金，然後跟住我哋張台突咗張，我哋俾咗 Phoebe 抽到泰國芭提雅 Villa 3日2夜，係咪3日2夜啊 ？Bell
係咪3日2夜巴提亞？係3日2夜，價值係6000蚊嘅嘛。黐線，你哋抽成啲獎喎！我淨係抽到100蚊惠康禮券嘅。係你哋 join 呢個比賽使唔使俾錢？唔使，唔使，跟住食咗2個盤菜。仲要抽埋呢個好嘅。跟住我即刻同志偉講：屌你下年我哋要再踢，老係冇丙組唔踢呢個，淨係踢呢個。啊？我嗰啲鄉事會啲新春杯，係啊，跟住就因為尋日本身好似得1次，因為本身抽現金，跟住嗰啲村長咧飲到興起咧，攞幾千蚊出嚟抽下獎啊，氹下啲女仔開心咁啊嘛。都要啦。要㗎，呢啲我唔介意㗎，我抽到會好開心啊！我而家睇下死。搞，唔係，其實都唔係啊！有啲村民喺度食嘅。呢啲屌你！而家幾多年啊？2026。8點咯，8點打到下晝6點咯。屌你下年選村長啊嘛，梗係啦。村代表選舉啊。都唔會選唔到㗎啦，呢啲你係嗰個城裏邊㗎啦。但係我哋最好係我哋。因為嗰個城裏邊都有好多人想選。有可能嗱，呢個咪就典型一個同一時間做咗同一件事咯，係嘛？咁呢個咧，你咪見到其實咧，阿 Moon 去到好埋先至叫佢走，咁就要走嗰個唔知亦都唔知道自己要走，咁所以就會好多咧。我哋其實就算唔係你個位啊，你有冇留意我哋有時成日都2個走咗去對同一個人啊？Always 都係咁樣。咁呢啲其實就係要嗱。呢個咧就因為其實啱啱嗰下你黑色嗰2個咪又冇溝通，咁你其實你有時咧，我哋惡啲咧，即係推開自己嘅隊友都要。我覺得5日係容易啲 get 到嗰啲傳送嘅路線啊，係，因為直接啲咯，同埋始終你個場細啊嘛，你個 option 唔係好多啊嘛，你前面得嗰幾個人都係呢幾個人傳㗎啦。嗱，你可以睇下啦，見唔見到嗰2個喺度跑緊嘅？而家就拉翻開啦。如果你頭先都喺度，咪嘥咗咯。哦，係啊，我喺人牆我識拉開嘅，踢死係啊人嗰陣。跟住見唔見？跟住阿 Judy 仍然係走咗去 Percy 嗰個位咯，頭先咪。當然呢個唔係怪責，即係佢個 sense 係，即係我哋成日話球商呢一樣嘢就係只係能夠通過比賽先建立到。即係呢句嘢都係俾講埋俾你聽，因為始終你好多頭先好多 scenario 咧，你係落去踢你先要 get 到嗰個啲線位啊，點解會錯啊？因為你不斷去你練習就係不斷去個教練擺10個雪糕筒喺度俾你去模擬去同一個 scenario 去做，模擬即係俾一個肌肉記憶嚟嘅啫。係啊，你始終係要落嚟踢個 game，咁然之後其實我哋呢度個 game 係非常之斯文啦，你睇下係嘛？有時我哋俾啲新嘅，我哋都俾佢上腳啊嘛，我哋唔會係啊，係啊。跟住我哋12點幾先，跟住要洗衫，因為日日落。如果你夾嗰啲踢嘅話，完全咁都好正常啦。即係你講比賽嗰陣，鬥波，你講你自己嗰度。咁5人足球係冇得唔傳波嘅。霍亦佢會自己單刀啊，Oops。